咁大家諗一下，如果你話要食啲本地味道，又想坐得啖飯舒服少少咁多嘅，如果你係好早嚟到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見到一個好墟冚嘅場景咯。嗱，就算喺裏邊，大家睇到都係好多人。會點樣判別一個廣州嘅腸粉好與唔好咧？第一，我係會更喜歡係呢一種肉碎嘅，睇係咪啊？你食得到嘅牛腩河粉，收16蚊咋，一啲都唔貴嘅。不過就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跌咗落去地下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朝頭早啱夠8點，我所在位置係陳家祠地鐵站。咁喺武漢翻嚟就都幾日啦，大家有睇影片都知道。咁其實咧，當時我喺武漢咧，大家都有睇影片啦，或者岳陽市咧，都係去到當地一啲餐廳咧、小食店啊，即係好猶豫究竟入唔入去好咧。所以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我經常會諗啊，我拍攝影片重複複，講喺廣州嗰啲去同一個地方會唔會好悶咧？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應該係唔會嘅，因為咧有好多經常睇我影片嘅觀眾咧，真係嚟到要出發嚟廣州之前咧，都仲係要再問多一次、確認多一次嘅。所以咧今日嘅影片咧就帶大家嚟食下廣州啲特色早餐。係啊，今日我一個人拍攝嘅啫。頭正前方就係陳家祠，咁大家有機會真係要翻嚟呢度行下。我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，喺 D 出口出嚟會更方便嘅。如果你而家呢個時間嚟到咧，就算你冇預約咧，應該都係入得到去嘅。唔好太晏咯，早啲會舒服啲嘅。影片拍攝嘅今日啦天氣就朝頭早、傍晚都係涼嘅，中午就會熱啲咯。但係都係一個好舒服嘅旅遊季節，所以點解我近期咧經常要去周圍唔同嘅地方去拍攝咧？我同大家講啦，如果到夏天咧，我係冇呢啲興致嘅，咩爬黃鶴樓、咩岳陽樓、咩睇熊貓啲全部都唔去，最緊要就有冷氣。係啊，天氣一涼啦，有咩做咧？梗係朝頭早去街邊食早餐啦。係啊，今集影片咧，我講嘅早餐內容咧就喺街邊食嘅。大家記住呢度陳家祠地鐵站 A 出口，你會呢個出口入站係要行樓梯嘅，出站咧係大家都睇到啦，手扶梯嘅。如果你哋行錯咗地鐵站咧，就喺前邊嗰個人行天橋嗰度過，都幾吃力㗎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啦。咁去我哋食嘢嘅地方咧，有兩條路行。第一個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呢度好多叔叔阿姨行過嘅。又或者再往前行少少，嗰度有條巷仔過去嘅。咁我哋今日行大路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平時成日經過嘅1906楊濤科技園啊。呢度咧就係一個以前係捲煙廠啊、煙仔廠嚟㗎。咁佢哋已經因為環保嘅原因咧，冇用嚟做生產煙仔好多年㗎啦。就算未變成而家咁樣樣，然之後而家變成咁樣樣咧，就全部都係啲餐廳咯。有呢個廣九餐室啦、經典茶餐啦，上邊仲有清平飯店啦，同老婆食過啦，都幾好嘅其實。呢啲酒道啊、空中連廊啊，其實咧都係以前生產煙仔嘅時候咧留低用到依家㗎。成而家咁樣咪好咯。有時候咧我都會喺度食早餐啊，譬如大家樂大快活嗰啲咧，到過去就係大家樂定大快活，我唔記得咗。嗰度又睇大家樂係朝頭早喺度飲杯咖啡。雖然唔好如果你喜歡要食翻支煙仔，又得嘅。嗱，坐住喺度唔會有人驅趕嘅。或者呢度仲有烤肉店啦、烤鰻魚店啦、重慶火鍋啦，係幾多嘢食㗎。如果你一路慢慢行咧，見到喺嗰個方向行過去咧，鏡頭正前方咧就可以行得到過去龍津路市場㗎啦。喺呢度咧亦都有洗手間啊，醫去洗手間。從呢度開始咧，其實已經開始有美食推薦㗎啦。呢兩間咧，右邊呢間我食過，但唔係呢間分店，都幾好嘅，食雲吞麵啊各種咁啦嚇。
坐得舒服㗎。咁啊，另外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成繩煎餃，我哋經常會食嘅，同我老婆有時候都會打包翻去俾個女試下嘅。佢係呢種咧冰花煎餃啊！大家睇唔睇到畫面正前方？即係佢將啲煎餃咧煎好之後咧，一反轉咧，咁佢下邊咧就有好多嗰啲冰花，即係用一啲麵粉嚟做成嘅東西啦嚇，係幾有特色嘅。或者咧曾經攞過米芝蓮，但我唔知係咪呢個牌子，應該係嘅嚇。喺呢度開店，係啦，冇錯啦，佢都寫住啦。婆婆麵，咁你話，哎呀，啲連鎖式嘅冇咗以前嗰種味道，肯定冇啊！我會同大家講，咁但係咧，以前咧就係喺個騎樓底咁樣攞個擔挑擔住食，環境係冇零啊！咁但係依家咧就入咗去室內啦，起碼坐得舒服啲啊！你話以前嗰種味道咧係冇可能嘅，點解會咁咧？因為以前咧冇嘢食啊，有少少嘢食咧，個人都係會好開心㗎。明唔明白啊？咁啊，所以點解成日會話啲味道冇以前咁好？其實就係咁嘅原因。你食得多咗啦，你試下你即係人哋老人家成日講啦，你日食龍肉都冇味啦。其實個意思咧大概就係咁嘅嘢。到呢度咧就係我整個早餐旅程嘅開始啦。咁啊，我同老婆咧經常會嚟呢度買餸咧，就行過呢個路口。每一次佢都會講對面嘅銀記腸粉。咁大家如果對腸粉咧，尤其係銀記腸粉咧，好有執念嘅，好想食嘅，咁啊，我建議咧就試下呢間。點解試呢間呢？因為好近佢嘅創始店啊！哇，仲有架車走出嚟添。呢度相信都唔會好似我咁啊去市場買餸㗎啦。我哋就買餸啫，你就梗係翻嚟食靚腸粉啦。冇錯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啊，有觀眾曾經講過嘅。話銀記腸粉創始店咧唔係呢個位置，不過咧喺後少少。而家我企緊呢條路咧就叫做文昌路、文昌北路，呢個就係銀記腸粉啦。咁如果你話你經常食腸粉嘅嘢係食嘅，咁真係冇理由嚟呢度試㗎啦。但係如果對腸粉係即係想試下啲好啲嘅，我推薦其中一間咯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咧就相對喜歡後邊一間叫元記腸粉嘅，係啊，又有米芝蓮嘅。假設啫，你先頭食過一個雲吞麵啦，咁啊慢慢喺度行啦，睇下條街啊，嗰啲樹木啊，嗰啲阿姨啊買豬肉啊，咁啊呢啲就係廣州嘅味道嚟㗎啦。啲路咧，即使去到夏天都唔會話太難以接受嘅，或者會有啲古董賣下啦。對面咧仲會有酸枝店，只不過而家未夠鐘開門啫。似乎繼續往前行咧，仲會有天光墟，不過而家可能都收咗啦。話買又真係未必會買嘅，但係睇下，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你去邊度仲睇得到天光墟？甚至乎你行入啲巷仔行下，係啊，而家咧就少咗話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啦。其實呢一帶咧幾乎都揾過晒咁滯嘅啦。譬如對面嘅幸福一巷啦，我都好記得㗎。疫情嗰陣咧，經常會做呢種事情。而家唔做咧，其實嗰陣會點解會做咧？應該講，因為嗰陣咧疫情期間啊，好多觀眾喺海外翻唔到嚟，即係遙遙無期啊4個字。咁依家咧就係你坐架飛機咧就好容易翻得到嘅，甚至乎如果你喺香港啊更甚添啦嚇，等陣見都得㗎。咁啊海外都係，哎呀下個星期翻你都係計劃得到，所以我而家唔做呢樣嘢。喺條街度行過咧，你點樣判別一個餐廳係值唔值得去一試，係唔係當地人嘅味道嘅咧？咁你就咁喺度睇一睇，有冇人排隊，咁就基本上都冇錯㗎啦。大多數嘅餐廳啊、小食店啊、早餐店咧係食得過嘅咧，都係會喺大路呢度㗎，就唔會話要走入個巷仔度。你話巷仔裏邊有冇值得一試嘅？應該都有，但係咧唔多㗎啦，所以冇必要花啲時間去找尋咯。
見到有呢啲添，呢啲係賣石油氣罐嘅。咁啊，廣州會叫煤氣嘅，就咁樣喺度賣喎，好少啦，因為咧好多屋咧都用咗天然氣嘅。你睇下城管哥哥咧都要食早餐噶嘛，其實都幾辛苦嘅。不過嗰啲小商戶咁樣咧，咁今日就知道哦，唔好出嚟擺檔啦咁咯，即係佢走鬼檔啊。當你食過一個雲吞麵，慢慢行完呢啲家私店之後咧，咁咧你就開始見到天光墟噶啦。呢個真係要睇你幾點鐘嚟到嘅呢一樣。如果你係好早嚟到嘅話咧，咁啊你可以見到一個好墟冚嘅場景咯。嗱，就算喺裏邊大家睇到都係好多人喺度行嚟行去嘅。咁啊，如果朝頭早再早啲咧，會更甚咯。咁但係因為城管哥哥翻工咧，就好多人咧都要撤走佢嘅攤位㗎啦，都可以睇下呢啲古董啦嚇。我老豆咧好中意睇呢啲，好中意，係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有呢鋪癮啊，或者呢種愛好咧，翻嚟呢度睇下。以前呢個位置就係天光墟啊，而家變成咁，咁咧就走埋一邊擺檔咯啲人。係啊，咁啊講下我嘅計劃先。今日早餐咧，我會有兩個選擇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去食日月蓮啊，牛丸河粉。咁啊，嗰啲咧又係坐喺街邊食，即係有少少似咧早幾日咧，我喺武漢最尾嗰餐咧踎喺街邊食嗰種嘅，但係唔知有冇位。如果冇位咧，咁啊梗係唔食㗎啦，因為佢座位十分之有限㗎。第二個咧就係元記腸粉啊，咁咧我啲小學同學話俾我聽咧，嗱首先呢間餐廳係好出名㗎嚇，好多年就做咗，咁啊個老細仲唔係幾好老皮添。但係有一次咧，我喺我小學嘅group 裏邊啊，即係傾偈嗰啲 group 裏邊咧，佢話嗰個同學好似係個老細嚟喎，咁佢應該係接手佢爸爸嘅生意，就係我個同學嚟喎。咁究竟係唔係咧？係，我都唔會相認嘅嚇，因為太耐我都唔係好記得，連人哋個名都唔記得啊，姓劉嘅咯，好似係嚇，而且睇上去咧，確實係真係年紀差唔多嘅，不過唔好去確認啦。有一個推薦俾大家，而家咧越嚟越多人翻嚟內地，香港人啊翻嚟內地就診啊，咁咧骨傷科醫院咧呢間係好好嘅，尤其嗰啲急病咧，其實骨科急病都可以啊。我喺度曾經試過睇過一次啦。唔係以前嗰啲黃飛鴻鐵打師傅嗌救命嗰種醫啊，係好現代化嘅醫學水平嚟嘅，係嘅。大家如果有機會翻嚟，就算唔係咩急病，你翻嚟理療下、撳下啲肩頸啊，都係可以嘅呢度。而且咧價錢係非常唔貴。一切係以實際情況同埋醫生嘅推薦為準嚇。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嘅，即係啲膊頭好緊啊咁樣，鬆一鬆啊咁啊。我相信點都好過去嗰啲髮廊咧，因為始終人哋係真係讀書讀出嚟嘅嚇，唔係嗰啲靠阿師傅慢慢教出嚟，係有科學根據。我哋咪經過西關婆婆麵嘅，西關恒記婆婆麵嘅總店就喺呢度啦。咁大家諗一下，如果你話要食啲本地味道，又想坐得啖啖舒服少少咁多嘅，我覺得都係選擇翻先頭嗰個會好啲啦。其實同一間嚟㗎，大家唔好覺得會唔會唔正宗啊？係唔會嘅。你好想坐得唔係好舒服，逼逼夾夾嗰種感覺咯，係。
你行完文昌北路之後咧，咁啊往右轉，咁咧就可以過得到嚟長壽路啊，就叫長壽西路。繼續往前行咧，長壽路地鐵站。咁其實咧，好似先頭我咁樣嘅推薦咧，你可以調轉嚟行嘅啫。你可以先喺長壽路地鐵站出嚟，然之後咧行長壽西路，因為咧我要食嘢嘅地方咧就喺前邊日月蓮。相對長壽西路咧就冇先頭咁多賣古董嘅鋪頭啦，就多翻啲打金嘅。係啊，呢邊係打金多嘅。好咧就可以講係廣州啊西關最古舊嘅地方，包括譬如文昌路啊、洋行路啊、長壽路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咯。如果咧剛好你嚟到嘅時間係中午咧，呢個叫做長明愛燉品王咧，其實都係唔錯，亦都係做咗好多年啦。佢哋嗰啲飯咧就係咁啊，當然冇咁多餸啦，好多年㗎啦做咗。朝頭早都有豬腸粉食嘅喎，7蚊。記得以前呢個位置都有餐廳㗎，不過可能生意難做吧，冇咗咯。咧有一樣嘢大家要注意嘅就係廣州咧，永遠都喺修路中㗎。其實一啲舊嘅城市啊，好似廣州呢啲咧都係咁㗎啦。呢度入去亦都係有條巷啊，慢慢行下都係好有味道㗎。耀華大街。呢個酒店咧，我推薦嘅就不多啦嚇。呢啲咧其實我覺得無謂慳嗰少少咯。終於嚟翻到呢邊嘅醫院門口，應該叫荔灣區中醫院啊，我唔記得有冇記錯啦。喺左手邊大家睇唔睇到地鐵站 A 出口？咁啊呢度咧長壽路地鐵站 A 出口正前方咧，呢度有個咁大嘅屋苑咧，就叫做恒寶華庭。咁咧，我同老婆咧經常過嚟呢邊買餸。咁嚟到而家咧已經係8點半㗎啦。其實我係想過咗9點鐘咧先去日月蓮嘅。咁去日月蓮咧食牛丸河粉咧，就喺鏡頭嘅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咯。大概5-6分鐘到啦。依家咧就去食腸粉，就喺呢條路行過去。呢條路咧就叫做華貴路啊，記錯寶華路。係啊，翻到嚟西關咧，嗰啲路好容易記錯，唔係華貴路。寶華路，記住，呢度好多屋都拆咗喎。譬如鏡頭正前方，我記得曾經有一次有觀眾又係想我幫佢揾佢曾經住過地方，就係呢一度嚟嘅。當時都好似已經準備開拆嘅，因為疫情期間啊冇辦法嘅啫。而家咧就已經變成咁啦。同埋呢度有個停車場嘅。雖然大家都冇乜可能翻到嚟廣州揸車翻嚟廣州啦，但係咧如果真係要揸又嚟到西關嘅咧，停呢個停車場啦，5蚊一個鐘，好抵停。嚟到華貴路，其實華貴路喺邊度咧？就係我哋平時咧成日去龍津路市場隔離嗰條路嚟嘅啫。咁啊，先後即係同先頭咧文昌北路平衡住嘅一條路嚟嘅。好多好嘅餐廳，譬如面前呢兩間粵菜飯店啦、聚賢居啦，食黃鱔飯。再行前少少有個面字，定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嗰度嘅牛三星。據說係唔錯嘅，只不過我擔心尿酸超標就不必啦。係觀眾推薦，但未食過嘅咯。如果真係冇位，我會去食嘅。再嚟咧，仲有呢個天富酒家。如果我冇搞錯咧，應該係同我哋去中山八路小菜王嗰個同一個集團嚟嘅。又有早茶，又有飯市咁嘅咯。下次可以同老婆過嚟試下啦。我要食嘢嘅腸粉店咧，就喺前邊啦。咁啱經過，仲可以睇下呢一間屋。係舊時候嗰啲當鋪嚟㗎，已經係冇用㗎啦。咁裏邊係簡單翻新過，但係咧外牆咧都仲係原汁原味保留住。你可以睇下當時嗰啲當鋪咧，嗱嗰度寫住舊當鋪啊。個窗點解會咁細嘅咧？如果帶小朋友嚟咧，就真係可以教育下佢。小朋友問你咩係當鋪，因為佢唔知咩係當鋪嚟㗎嘛，你咪慢慢同佢解釋咯。好咧，可謂一個比較古老嘅行當，一個金融業嘅萌芽啦，可以咁講啊，真係。
冇錯啦，嚟到呢度咧就講明已經係差唔多到我哋要食嘅地方。元記腸粉，你話佢未發生嗰件事情之前咧，其實都係街坊食堂嚟嘅啫。但係咧，自從有一位好不厚道，為咗博取流量嘅外省博主嚟到呢度食過之後，又掠啲腸粉落地下，又話人哋難食咁咧，反而就名聲在外啦。咁如果作為遊客咧，係可以一試元記腸粉。啲本地人附近嘅居民咧，就係一早過嚟咁樣食早餐。而家差唔多夠9點，咁食完個早餐咪開工咯。橫街窄巷咁坐住喺度食，佢咧呢度係比較好嘅一個地方。我講環境㗎，就係佢又唔會話喺室內好焗嗰種感覺啦，就銀記都會嘅幾焗㗎。咁但係咧，佢又會有半戶外嘅區域啦，上邊有個棚咯。咁但係如果熱天嚟食咧，都有啲吃力嘅。有好多咧都係以前可能喺附近住喎，真係由細食到大，然之後而家翻嚟緬懷味道嘅廣州人啦，或者姨咁。但係咧有一個地方要注意就係因為始終人手不足啊，咁係要自己攞嘢食嘅你可以先揾好位先，咁咪聽住老細嗌啦，老細嗌煮好邊樣，咁你咪自己走過去攞咯。腸粉粥都係有嘅。嘢食就到咗啦，我要咗一個雞蛋腸粉拼瘦肉嘅。咁呢個腸粉咧講緊係收9蚊半咯。我會點樣判別一個廣州嘅腸粉好與唔好咧？第一，我係會更喜歡係呢一種肉碎嘅，睇係咪啊？佢都唔算全碎啊，佢係有少少肉片感覺啊。我唔係太喜歡肉片嘅，咁但係佢呢個應該係剁咗嘅肉滑嗰種咯。第二個咧就係最考功夫咧，就係落雞蛋啦，因為雞蛋咧係會令到個腸粉冇咁滑嘅。咁但係亦食起身咧都唔會有黏住嘅感覺咧，講明呢個師傅好好嘅整得。咁第三咧就係我唔係好中意落韭黃嘅唔係我唔係好中意落菜嘅，我中意落韭黃嘅。佢呢度都係落韭黃。咁再嚟仲有咧就係豉油啦，豉油咧反而銀記就好啲啦。佢呢度咧就偏鹹少少嘅，佢哋用得嘅油咧就會再靚啲，然之後一切都係我哋廣州人中意食腸粉嘅標準咯。不過相比銀記咧，佢哋呢度啲腸粉咧就冇咁搭住嘅，因為佢唔係用布拉嘅做法嘅，所以咧大家見到佢係會好似會比較散嘅感覺咯，冇咁流質嘅。同埋個好處咧就係夠薄，個口感咧係薄嘅腸粉同唔薄嘅腸粉，區別都幾大嘅。咁我睇一個老細會將邊樣係作為自己嘅長處優勢啦。而家翻到嚟廣州遊玩，時間唔會話逗留好長，又或者只係今日會經過呢度附近嘅話咧，咁食碟腸粉好啦，即係你食完碗粥咧係會好飽嘅。但係佢哋啲粥都係好好食㗎，好正宗嘅艇仔粥嚟㗎嚇。睇下咁多人就知啦。落嚟咧，我就會沿住呢條路一路往前行，就去翻長壽。呢度係華貴路，經過長壽西路，應該嗰度近長壽東嗰個方向嘅。你圍繞住陳家祠地鐵站啦，同埋長壽路地鐵站附近咧，其實基本上你唔好揀太差嘅咧，嗰啲餐廳都幾好嘅，即係你有啲人氣啦，唔好太差嘅意思係，冇門口一個人都冇咁你就要小心咯。咁同埋有啲可能佢未夠鐘開門啊。即係譬如前邊我先頭所講嗰啲天明飯店最賢居嗰啲咧，我仲記得最賢居定天明我唔記得同老婆嚟食過一次，係真係幾好嘅。咁然之後邊間我唔記得咗啦，嗰陣仲係疫情期間最緊張嘅時候。食完之後咧，食完一餐之後咧，之後就喺佢對面呢棟樓咧就封屋啊！呢度一封咧就成個區都封㗎啦所有堂食都冇，好艱難啊！嗰個時候，喺嗰個時候都仲有嘅餐廳，而家都仲生存到咧，其實就係真係
幾出色㗎啦嚇。咁我先頭推介嗰幾間咧，都一路以嚟都仲係有做住，甚至乎前邊牛三星未食過嗰個咧，即係喺當鋪隔離啊，又或者再前少少天明飯店啊，小菜王天賦小菜王咧，即係呢棟樓咧嘅上邊咧都係幾好㗎嚇。呢間未食過，呢間係食飯嘅，即係蒸飯嗰啲應該係御膳坊，都係疫情嗰陣就已經係喺度㗎啦。咁啊，而家都仲堅守到嘅。有大家如果翻到嚟遊玩，我哋喺香港試過，包括我去武漢，其實都係嘅。即係嗰種感覺就係，哎呀！如果我要去買支水飲咧，其實呢啲唔叫便利店啦，呢啲叫即係小型嘅超市啊、中型超市咧，其實裏邊都有水賣，同埋價錢係好平㗎，1蚊幾毫嘅啫。咁啊，仲埋有雪櫃嘅咯，佢哋係咁啊，唔使下下走去便利店買。便利店咪貴啲嘅，咁你睇你點揀咯。咁你專門走去揾一間咁嘅超市，梗係唔好啦。同埋仲有呢個牌子嘅超市咧，即係而家就梗係冇啦。佢榴蓮好好食㗎，不過而家咧就唔係榴蓮當造咯。哦，呢度仲有個酒店喎，又睇下咩價錢。怡尚酒店據說都唔錯嘅，貴啲喎。400蚊啊！呢位置係極為優越啦，就係我之後講呢一堆餐廳嘅最核心嘅位置。咁啊，我未住過呢個牌子，但係大家要記住，我哋去到當然係岳陽市啊，嗰度唔同廣州係唔同地價嘅。不過咧，希爾頓有埋自助早餐，都係收400蚊出頭啦嚇。呢度收400，都幾貴。不過美食係無價嘅，開心係無價嘅。你淨係食呢兩間都抵，一間係飲湯嘅，一間係食雞嘅，好好嘅。唉，有機會翻嚟試下，不過咧就要早啲攞位咯。翻嚟長壽路地鐵站啦，嗱，前邊呢度啊，恒寶廣場公交站咧就喺呢度嘅。我會喺呢度往右轉嘅，先頭我講錯話長壽東路，所以大家先頭聽見我猶豫咗1秒鐘，就係咁嘅。喺呢邊啲路咧，嗱，即使係我都還算熟悉啦嚇，我唔喺度大，但係我經常喺度拍攝，我都係記唔到啲路名啊。即係只不過知道黃沙嗰邊就係松桂路、大同路咁解嘅啫，呢邊就有華貴路咁。但其實大家咧記啲地鐵站就得㗎啦。長壽路地鐵站、陳家祠地鐵站個個都記得到，黃沙地鐵站咁記得到。繼續往前行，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，就叫做寶源路啊。估咧唔係好似我咁樣往右轉繼續往前行咧，即係沿住華貴路一直往前行咧，其實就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或永慶坊㗎啦。一度咧就係新同埋舊嘅結合啦。新啊，即係隔離呢個咧，因為修建地鐵啦，地鐵上蓋嘅物業啊，咁啊所以咧就有咁大棟樓啦。但係右邊呢啲咧，大家睇下正前方嗰啲有個翻新嗰個外牆嗰間已經算新啦，後邊嗰啲咧係好舊嘅，包括喺馬路邊呢啲都係嘅咯，同埋仲有哇大蝦餃添。呢邊咧其實有好多餐廳，佢可能喺農曆新年之前要翻新嗰啲外牆啩，全部整到咁樣，但係咧嗰啲鋪頭就真係多謝你啦。呢個係20年老店，你睇下。你行完呢條其實唔係太長，但係好難行嘅寶源路之後咧，咁咧就到下一個我推薦嘅食嘢地方啦。咁啊，正如影片剛剛開始所講啦，因為點解要推薦咧？就係因為一來係好食啦，有本土嘅味道啦，廣州老味道啦，同埋咧而家天氣
係比較合適嘅。或者如果到去到炎下嘅時候咧，我就唔推薦呢度嘅。最緊要有冷氣。前呢條路叫逢源路，即係打橫呢條啊嚇。相信大家都聽我講唔少噶啦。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啦，呢度過馬路嘅。咁啊嚟到你就會認得噶啦。嗱，寶源路、逢源路，咁咧佢係坐喺路邊食嘅。如果唔係太多人咧，我諗我都會食一份嘅。最緊要係有冇位啫。好似呢個靚女準備埋單走人到咗，牛腩河粉收16蚊咋，一啲都唔貴嘅。不過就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跌咗落去地下啦。因為咧係擺一張，我諗大家都睇到啦，就係張咁嘅凳上邊食嘅。仲刺激過早幾日咧喺武漢街邊攞張膠凳咁樣嚟食嘅。嗰個牛腩係炆得好好嘅，3個靚女嚟負責一間鋪頭嘅啫。一個收銀，一個煮，一個就幫忙執下台咁嘅。咁啊，落少少腩汁啦，佢唔係落好多嘅，同埋咧落少少葱啦，有少少辣醬啦，就係咁簡單。佢個牛腩咧非常之好，甚至乎可以講咧，我喺廣州食過咁多小食店嘅牛腩咧，即係唔好話最好啦，都數一數二。腩汁又唔會太鹹，份量又夠多，又炆得夠腍，同埋佢啲部位咧唔係嗰啲古靈精怪啊，佢有筋又有肉嘅。你話係咪雪藏？梗係㗎啦。同埋我自己中意咧係會落多啲葱嘅。另外佢又有得揀大份或細份嘅嚇，咁呢個係細份嚟嘅。但係咁樣坐喺度咧，咪咁食咯。我啱先嗰個靚仔又食飽飽走咗，麵都幾好嘅。但係如果麵咧，我覺得咧就配翻魚蛋粉又或者係牛丸好啲。哇！佢個牛丸咧乒乓波咁大嘅。你話乒乓波咁大粒蝦餃就話誒唔識食啫，傳統都唔係咁做嘅。乒乓波咁大粒牛丸咧，佢哋啲牛丸係好好食嘅。佢啲粉咧唔係嗰種幼粉嘅，即係透明嗰種咧。佢啲嘢做緊乜係咁近龍津度過隔離攞貨得啦。同埋仲有一點咧，大家要留意咧，佢哋唔係一做好多個鐘，做到夜晚8點鐘9點鐘啊，佢就賣晒啲粉就唔賣㗎啦。咁啊，要嚟食咧就一定要趁早啊，唔好話等到好晏啊，心血來潮啊咁先係食咯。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嗰一點，即係而家嚟到已經差唔多9點半，都仲係咁多人排隊嘅。咁啊睇你點樣揀嗰啲時間規劃咯。呢間咧一定要係要朝頭早過嚟食嘅，到中午都可能係冇收工㗎啦嚇。大家切記。咁所以咧佢係會比較多人，同埋餐廳環境就不怎麼樣㗎啦。有味道嚇。咁同埋咧喺呢度咧仲俾一個推薦大家啦。你食飽飽咧過對面見到有個叔擔有煙嗰度咧，行過個門口入去。睇到嗰啲嘢好精彩嘅，係啲古舊嘅建築物嚟嘅。咁我唔入去啦，我去過3次啦，冇必要啦嚇。非常之值得去。既然你都已經嚟到呢度咁近啦，嗱嗰啲阿姨啊買埋翻去中午當飯加餸啊，個孫中意嗰啲牛肉湯，我啱先聽見非常傳統。然之後去嗰度行嗰個窿嗰度行入去，你唔好去搬人哋啲單車走就得㗎啦，俾入嘅。咁啊再嚟咧，仲有喺呢度前邊。繼續往前行，就係咧，我同佢老婆都幾中意嘅國強炒牛河啦。如果你嚟到呢度咁啱冇位，咪去國強咯嚇。至於點解我唔食國強咧？費事有觀眾又話你一日食炒牛河咁，其實咧都早個月先食過，就又唔好話又食啦嚇。但係我覺得係幾好嘅咁嗱，呢3個地方就可以連埋一齊作為一個推薦俾大家咯。再慎防有觀眾唔知道國強炒牛河係玩咩嘢咧？就係呢個現場炒牛河啦，即場炒嘅，就喺你面前炒嘅。咁啊價錢都唔平嘅，但係就鑊氣夠咯。係啊，你行過聞下啲鑊氣都聞得到㗎啦。就係呢度，你咁炒緊啦已經。國強粥粉麵呢2間咧就係不是米芝蓮勝似米芝蓮嘅啦。就坐得個環境就稍為舒服啲嘅嚇。
如果你嘅胃口係夠足嘅咧，我記得喺前邊仲有個糖水鋪嘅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。我自己記錯，應該就喺呢度。呢度係逢源東街行入去係個市場嗰個方向嘅，希望冇記錯啦，行入嚟。如果大家唔係話想食糖水咁，即使入咗嚟咧都冇問題嘅。咁你睇下啲橫街窄巷啊，廣州呢啲巷仔啊，係點樣咧？地下麻石街啊，呢個叫逢源東街，又有燙木籠屋啊。老一輩嘅廣州人咧就住喺呢度，同埋嗰啲電視係會走晒出嚟，好正常嘅。就係前邊啦，我應該揾啱地方。食我未必會食，但係咧嚟帶大家睇下都好啊！你睇下嗰個阿姨喺度滗緊嗰啲，應該係牛腩汁嚟嘅。呢個係石磨腸粉，又係另外一間咧。喺附近啊，喺巷仔裏邊咧，我比較推薦嘅嗱呢一個。你睇下阿姨咁樣，一早就開檔，坐喺路邊食噶啦，又係就坐喺個市場旁邊。呢邊就係市場啦，呢度就係逢源路市場啦。呢度有新開抑還是係點咧？真係唔知，叫榕樹頭石磨腸粉。廣州人啦，9點半都仲喺度食緊腸粉。佢係呢種大盤嘅腸粉嚟嘅。卒之咧，我都係行咗入嚟市場啊，但係我唔記得咗條路，因為老婆帶路我係記得嘅。我而家就梗係唔記得啦。逢源路市場嗰個糖水鋪喺邊，都係平時我同佢行過嘅地方啊。我今日咧眼瞓啊，唔出嚟啦，聽日先再算。同埋咧，屋企都唔使買餸啦，所以就冇帶佢嚟啦。上次喺度買個大閘蟹，好食，就係呢一檔嘅。行個市場，咁梗係冇買嘢啦。點解要行市場咧？就俾一個推薦大家。呢度上去睇下見到幾多細字，小松樓，好嘢嚟嘅呢間。早啲嚟攞位，有電梯咧就喺嗰度撳掣上去啦，好似呢個靚仔咁。咁佢經過一個打麻雀嘅地方嘅，咁應該係3樓就係小松樓咯。早啲到咧，我就會慢慢繼續行翻去地鐵站嘅方向咯。咁喺廣州咧，如果你要用地鐵站喺邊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。嗱，呢塊牌就係啦，如意坊站，咁佢會寫埋幾多米嘅，有600幾米就到啦。呢啲咧就係我同平時同個老婆周圍行嘅地方咯。咁即使咧你唔去如意坊地鐵站咧，我要去翻長壽路地鐵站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麻煩嘅啫嚇。同埋咧呢幾日啊，喺意大利嘅總理啊，就嚟訪問廣州啊。咁好多人都話咧，如果要揀個地方嘅最似中國嘅喺歐洲啊，係意大利。因為可能咁重視家庭啊，食飯嘅時候一定要好嘈啊。食飯嘅時候咧，美食固然重要，但係氛圍都好緊要嘅一個國家咯嚇。咁佢嚟到廣州，咁去永慶坊啊、廣州酒家嗰啲咯，咁可能都係去睇下買車嘅啫嚇。頻道咧就少啲喺意大利嘅觀眾啊嚇，咁不過都唔關事啊。我諗我都唔會撞到佢，撞到我都唔知係邊個啦。其實我想表達嘅就係，就算首先咧，肯定唔係意大利總理話想嚟廣州就嚟呢啲地方嘅，佢梗係唔知。但係咧，如果市政府又或者係國家啦接待咁重要嘅貴賓嚟到廣州，其實都係永慶坊啊、西關啊、廣州酒家，因為廣州酒家裝修中，咁可能佢會去半溪對面嗰間啦，我估，因為嗰間都好有特色噶嘛。咁咧呢啲餐廳咧，只要冇貴賓到嘅時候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去品嚐噶嚇。咁我都係時候要翻去啦。咁繼續往前行就係
多寶路地鐵站，又係如意坊地鐵站啊。先頭講嗰個意大利總理去食飯嘅飯店咧，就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就到嘅。於反方向呢邊咧，過去就係永慶坊咯。嗰啲經費咧用唔晒咧，就係咁啊，全部都喺度搭緊。年尾翻嚟遊玩嘅話，就要注意呢一樣嘢咯。因為通常11月、12月咧都係好適合翻嚟遊玩嘅時候，但係咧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咁樣樣嚇。1月啦嚇，農曆新年前後啦，但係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又會冇咁多鋪頭開門。而家會好咗啦，之前會好多鋪頭都收工嘅，因為啲公仔佢唔係本地人嚟噶嘛，咁你叫佢唔翻冇加咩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咁啊可能有啲係會老闆自己落場做咯，啲品質就冇平時咁好咯。